喺 pre-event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一個叫做 Eventbrite 嘅 tools。咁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tools 咧，都有 Eventbrite 個 function。咁但係我哋就 CoCoon 啦，就主要就會用 Eventbrite。咁如果你 join 過我哋啲 event 咧，你其實都有體驗過。其實 Eventbrite 咧，佢除咗係可以收集到你嘅名啦、你嘅聯絡方法之外啦，其實都有一啲咧係custom made 嘅一啲嘅問題咧，你可以再係喺 event 之前咧去問你嘅 audience， 問你嘅觀眾。咁所以其實呢個 function 咧係幾好嘅。咁跟住去到 on event 啦，咁就睇下你係一個 online event 啦，定係一個 offline event 啦。咁 offline event 咁就好簡單啦，咁你需要揾場地，咁你就做 event 啦。咁但係譬如話，如果你去做 online event 嘅，咁我哋多數都會用下 Zoom 啊，或者用下 Hangout 啊，或者其實我哋都喺度 explore 緊，仲除咗呢兩樣嘢之外，仲有冇其他咧？咁如果你發現有其他嘅 online tools， 你都可以 share 俾我哋。咁跟住我哋就會去諗啦，其實頭先都有 mention 過，唔係淨係做 event 就個 speaker 講，其實我哋都要諗下點樣去 engage 啲 audience， 點樣同佢哋有 interaction， 令到我成個 event 唔會咁悶咧。咁所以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咧唔同嘅 tools 嘅，或者係一啲嘅 apps 去做到。譬如話我哋可以有online 即刻 Q&A 啦。即係譬如話 speaker 喺上面講緊嘢，然之後你想問問題，其實喺香港做 event 啊，你話有冇人問問題啊？有問題嘅你舉手啦。其實我可以講好少人會即刻舉手問問題。即刻舉手問問題嘅可能係喺外國會比較多啦，但係香港真係會比較少。咁所以我哋點樣去鼓勵我哋嘅 audience 去問問題咧？我哋都可以用一啲 tools， 譬如話我哋可以用下 Slido 啊，或者 Doodles 啊呢一啲嘅 tools 啦，去話俾佢哋知你可以登入去呢一個位，咁你就唔使話俾人知你叫咩名嘅，亦都唔 show 你個樣嘅，你直接將個問題打出嚟，然之後 MC 咧就幫你讀出嚟咧，咁就可以。咁我哋發現其實反應唔錯喎，因為當佢唔需要自己拎住支咪去直接問個 speaker， 而只係需要打字去打咧，其實都會令到佢哋大膽啲去問問題啦。咁其實當你喺一個活動裏邊，你有 Q&A 嘅時候咧，你即刻會覺得成個 event 咧係 more engaging 啊！你覺得你啲 audience 真係有喺度專心有聽你講嘢，咁所以其實成個感覺真係唔同。咁又或者啦，好似我哋 CoCoon 咁樣啦。我哋其中一個 signature 嘅 event pitch night 咁樣創業擂台啦，我哋就特別加咗觀眾投票呢個環節。然之後我哋都將觀眾投票呢個環節咧，唔係就咁話你投選你最喜愛嘅隊伍，我哋直情話你都變做投資者，我哋俾一啲虛擬嘅貨幣佢哋，就係10萬蚊、50萬蚊，同埋好似有20萬蚊咁樣，咁就俾佢哋咧可以去投資落去。你中意嘅隊伍，你就可以投資落去，咁就令到佢哋覺得我都可以感受一下。如果我作為投資者，我聽完個隊伍佢去展示佢嘅創業理念之後，我會投資幾多落去咧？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tools 可以幫助你成個 event 咧增加你嗰個 interaction 嘅。咁第四啦，其實都好重要一個點，好多人咧就會覺得我好辛苦做完個 event 啦，咁我就完咯，好嘢，搞掂晒所有嘢，我可以撕爛晒嗰啲紙啊，搞掂晒啦。咁你如果真係諗住以為咁就完咧，其實就錯啦。因為咧，其實 post event 咧，我哋都好需要咧去處理翻啲 data 啦。譬如話，我有啲咩 audience 嚟咗，咁我亦都需要去記錄翻啦。咁我哋咧就自己用咗一個 tools 叫做 Copper 嘅。咁佢係一個好好嘅 tools 啦，佢就係同 Google 係 connect 嘅。咁所以我哋嗰啲 Gmail 其實係直接會倒落呢個 system 入邊啦。咁另外咧，我哋都可以將 Eventbrite 裏邊我哋所有收集咗嘅 audience 嘅 information 咧，我哋都可以倒翻落去 Copper。咁你話啦，我其實要呢啲 data 嚟做啲乜嘢嘢咧？點解唔係完咗就完咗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一般啦啲 event 啦，佢哋喺完咗嘅時候咧，佢哋都會 send 翻個 email 去 thank you 翻出席咗嘅 participants 啦。然之後咧，係 send 翻啲相啊，又或者可能佢哋 speaker 有一啲嘅 highlight 或者有啲 powerpoint 咧，佢哋都會 send 翻俾audience 咧，去話翻俾佢哋知，有一個咁樣嘅記錄，又或者話俾佢知，原來我哋嘅 event 咧，有啲
事後嘅 details 啊，或者相啊，可以喺邊度睇翻。其實做呢一樣嘢嘅好處咧，就係你可以 keep 住你啲 audience， 同埋你可以 keep 住你嘅 engagement 同你啲 audience 咯。因為我哋 CoCoon 啦，好似我哋 CoCoon 咁樣，我哋做 event 咧，我哋唔係淨係做一次性嘅，我哋其實係每個月都會去做。咁其實點樣可以讓啲 audience 知道下一次嘅 event 係幾時咧？其實我哋呢啲 post event 嘅動作咧，其實係好緊要咯。keep 住話俾佢知啊，你嚟完一次唔係完㗎，我哋仲有下一次，我哋好期待你下一次再出現㗎，多啲嚟啦！你可以睇翻啲相喎，哦係你啊，你喺嗰度啊，咁你同邊個傾偈啊？咁其實呢啲都係好緊要嘅。咁最後啦，好多人都會話：哇，好似做 event planner 咧，其實都幾難喎。如果你問我難唔難咧，我可以同你哋講，其實唔使驚，一啲都唔難。其實做 event planner 呢個工作咧，最緊要翻工咧，technical 嘅 skills 係需要，反而我哋只係需要一個心思細密啦，同埋真係將所有嘢都諗過。諗清楚，同埋咧，你係真係留意身邊嘅事物咧，其實你都可以做一個好好嘅 event planner。咁所以咧，如果你話你係對於做 event 好有興趣，你自問自己都係一個細心又或者係有創意嘅人咧，其實你都好適合做 event planner 嘅。我覺得作為一個 event planner 咧，有3個創業條件咧，我覺得好緊要嘅。第一個咧係plan and manage 啦，第二個係 work with others， 第三個咧係 cope with uncertainty。咁點解係 plan and manage 咧？其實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頭先 presentation 裏邊所講啦，其實一個成功嘅 event 咧，真係好需要有一個 good 嘅 planning， 同埋有個 good 嘅 management。你要去諗清楚究竟你嘅 event 係做啲乜嘢嘢，點解你要去做，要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咁你先至可以做得一個好嘅 event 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work with others 啦，因為一個成功嘅 event 其實冇可能咧係能夠你一個人自己做好，其實你真係好需要你嘅團隊去同你一齊去合作啦，因為你唔可以自己做晒 MC， 最後 registration 又係你，跟住招待又係你，影相又係你，其實係冇可能，因為你唔識得分身術啦。咁所以你需要你嘅團隊去一齊去幫你手，去每人去 take 唔同嘅 role 一齊去合作咧，先至可以做好一個嘅 event 嘅。咁去到最後咧，第3點咧就係 cope with uncertainty 啦。因為一個 event 就算你有幾細心嘅 plan， 你 plan 咗幾耐，其實總有大大小小唔同嘅狀況係會出現嘅。譬如話可能我哋最常經驗嘅咧就係明明琴日都用緊個 projector， 明明用同一部電腦個 projector 都係能夠 project 到出嚟，但係總係去到event 嗰一日咧，個 projector 同埋個電腦咧就話連接不足，成日斬下或者做唔到嘅。呢啲事情咧其實常常都會發生。咁可能我哋就要成日都會有2手嘅準備啦，同埋我哋唔好一唔得少少嘢唔得咧就自亂陣腳，好緊張，唔知道要點樣做。咁我哋一定要保持冷靜。然之後去諗唔同嘅方法去解決。當然啦，當你有2手準備嘅時候咧，你解決就會容易啲。咁但係如果你嗰陣時真係有個好大嘅狀況，係真係唔知道點樣處理，其實你嘅團隊咧自然就會係幫手一齊去諗，一齊去解決咯。我覺得創業咧係一個機會，一個機會俾你自己去掌握你自己嘅人生。喺人生上面咧，我哋會遇到好多唔同人嘅同埋事啦，同埋唔同嘅機會。但係究竟我有冇好好去把握呢一啲嘅機會咧？我覺得創業係其中一個機會，去讓我去發揮自己啦，最大嘅潛能。聽完分享啦，記住 scan 個 QR code，完成 video ask 嘅問題同問卷，以完成成個 step 3嘅過程。